Hello， 大家好，有小新先生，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嘢係乜嘢嚟嘅呢？係粟米片。嗱，好彩就係一個穀類早餐，但係呢，今次就唔係同大家分享美食啊，冇錯，亦都係繼續分享呢個 Action Figure。嗱，今次呢，原來呢就係一個 Jada Toys 嘅一個聰明笨伯嘅系列，分別呢就係一個董輝啦，同埋呢就係一個阿班尼嘅。嗱，咁見到呢，佢哋亦都係繼續模仿翻啦，頭先講過穀類早餐嘅一個包裝盒啊，喂，睇落去呢，喂，七彩繽紛，同埋呢係個主題幾好嘅。咁見到個封面啦，分別咧就係一個彩色嘅一個，我唔知係咪粟米片啦，都仲係咁，同埋咧就係一個朱古力味嘅朱古力片啦噃。好啦，咁呢度咧見到嗰啲營養價值啊，唔係，應該話咧係一個 Action Figure 嘅嗰啲細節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依後邊咧其實咧差唔多一模一樣，咁啊分別咧就係一個水果味嘅同埋一個朱古力味嘅顏色唔同嘅。好啦，咁啊首先我哋望一望呢個配角先啦。好啦，嗱呢一個咧就係阿董輝嘅老友記，就係班尼啦。哇！嗱咁見到原來咧每一個咧都係雙頭雕啦，咁加埋咧有佢嘅粟米片嘅包裝盒啦、匙羹啦，咁同埋仲有一碗滿嘅美食，冇錯就係佢食緊俾我哋睇嘅。咁另外咧呢一個主角阿董輝啦噃，董輝亦都係一模一樣啊嗱，個配搭乜差唔多，亦都係雙頭雕啦，加埋佢盒美食同埋咧佢個碗啊滿嘅一個粟米營養片啊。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即係開晒出嚟同大家玩下先。好啦，咁鏡頭一轉開咗身啦喎，咁啊見到眼前嘅 Jada Toys 嘅今次聰明笨伯嘅系列嘅 figure 啦，嗱冇錯啦，亦都係啦呢個穀類早餐嘅系列，嗱咁我哋陣容咧其實都差唔多嘅，咁分別咧就係 figure 嘅主題啦、替換嘅頭雕、額外4隻嘅手型，佢哋嘅嗰碗啊穀類早餐啦，加埋匙羹啦，同埋個原裝嘅盒啊，好啦，嗱咁兩邊陣容一樣，咁同埋咧買嘅時候咧要注意一下啦，出邊市面上咧大部分都係一對咁樣賣嘅，咁啊好少話拆開，除非你之前預訂咁樣嗰啲啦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價錢又唔算太貴。我諗買得嘅朋友都係喜愛嘅時候咧，就一定會買埋佢哋啊一對嘅。好，咁首先當然睇下主角阿董輝先啦。哇，嗱咁個身形咧同埋隻 figure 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即係做得幾趣致嘅。嗱，佢又還原翻啦，即係本身董輝嘅一個即係有啲少少傻氣嘅形象啦。嗱，咁然之後咧就會見到嗱嗰件膠衫咧。點解要形係膠衫呢？佢係軟膠嚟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即係如果我哋做啲動作咧，可能擘大隻腳少少側邊嗰啲咧，都可以做到。咁但係因為本身個設定關係啦，你知佢個比例都比較卡通啲，咁啊，所以個頭大啦、身細啦，然之後咧，即係手短腳短咁樣，即係成個大番薯咁樣啦。咁我可以反轉下邊睇咧，就知道佢真係冇着鞋嘅。嗱，咁啊整體上嚟講啦，我覺得可以試一試佢有啲可動先啦。咁個頭部咧話，轉得非常之強勁，喂！轉到去咁樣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似另一個嘅，好似一個另一個人物。想講咧，可以自己畫翻啲眼耳口鼻水，咁當然就唔係俾你咁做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就係嗰個手部可以旋轉啦，可以舉高嗰個手臂。手踭去到90度度，咁然之後咧隻手掌應該話就可以俾你屈少少嘅，咁啊唔係太多。咁然之後咧腳部嗱胸部應該話個胸嗰度可唔可以有冇得喐嘅咧？嗱睇落去就應該冇。腰部係咪應該可以轉啊？嗱，可以轉動到少少左右啦，嗰個股位啦。咁啊作用不太大。咁然之後咧對腳嘅膊嗱都可以踢腿嘅，勉強地咁樣可以踢到少少啦。咁然之後咧嗰個膝頭哥咧嘗試下扭，係啦，腳板腳掌就係大致上咁多嘅啫。嗱，咁就活動能力咧可以話俾你聽，唔係非常之強勁，基本上可以可動嘅地方就係基本嘢。好，咁另外啦噃，替換嘅頭雕就係一個話嬲嬲嘅樣啊，係咪俾人搶咗佢個早餐啊？又想揼人啊、打交咁樣嗰啲啊嗱，咁啊兩個表情咧，即係可以隨你去替換佢，應該係成個完整嘅頭。咁啊市面上咧應該冇其他嘅素體啱佢咧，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有啲肥佬 body 啊嗱，之前咧好似有其他廠商出過肥佬 body 啦，咁我都測試過，咁啊係唔啱嘅，因為咧呢一個 figure 咧嗰啲膚色太白淨啦。好。嗱，咁另外咧，亦都有啦，佢一個招牌嘅，佢個賣廣告嘅代言人嚟噶嘛。咁佢個呢個水果味嘅一個脆片啦，咁一定有埋俾我哋。咁反轉個盒咧就係咁嘅樣嘅，咁就冇任何嘅其他嘅嗰啲上下就係冇印刷件嘅，係啦，一個幾靚嘅一個彩色嘅印刷。嗱，咁另外咧，佢有碗粟米應該係水果味嘅粟米片咧，亦都係印上去。嗱，咁佢印上去嘅時候咧，嗰啲塗裝咧就佢而家對得好正啦，就非常之精細啦。呢一個係幾 OK。咁呢側邊嗰度有個窿嘅，個窿咧就係因為佢隻手咧係有一個位咧可以俾你吉佢落去。
咁就可以捧住個碗或早餐我嚟嚼噶啦。喂，OK 喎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隻匙羹啦，隻匙羹咧亦都有一隻手啦，可以俾你替換去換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插隻匙羹上去，就可以俾佢咧一陣間咧就嚟滗嘢食啊！嗱，呢一個咧非常之好用。好啦，嗱咁阿董輝就睇完啦，跟住到佢個 friend 老友記阿班尼，你會見到咧嗰個身高嘅差異真係高差唔多成個頭咁滯，真係冇講笑。一拆出嚟嘅時候，咦係，明明阿班尼咧真係好細粒噶嘛，睇落去而家真係非常之細粒添啊！好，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呢一個嘅矮仔會唔會好多計嘅咧？嗱，呢一個咧呢個動畫入邊啦，其實我幾中意佢，即係好似啲比阿董輝更加之傻下嘅，同埋咧比較細粒啲咧，係好好笑嘅，覺得佢。嗱，咁佢咧亦都係啦，成件啡色嘅軟膠嘅衫啦，咁個底褲位嗰度咧亦都係全啡色嘅，咁啊包保唔會走光啊，唔會俾大家睇蝕嘅。咁佢可動其實都差唔多，大致上都係同頭先阿董輝一模一樣啦，咁啊唔特別去再多講。咁啊替換嘅表情咧就係一個開心啦，同埋一個唔開心嘅樣。點解佢唔開心咧？係咪又俾董輝鬧佢啊？睇嚟一陣間可以做翻個劇場，就係佢又俾董輝鬧啦。嗱，咁樣佢嘅配件方面咧，亦都係啦，特別啲手型，但係啲手型咧就完全係左右相反同埋細啲嘅。咁啊，即係咧，大家可能一隻左手捧碗，呢個就右手捧碗咁樣。好啦，咁佢咧就係一個朱古力味嘅一個脆片啊，會睇落去咧。大家如果細路仔究竟食呢個水果味好啊，定係朱古力味好呢？咁我諗大家可能都要兩盒都買翻去，然之後 mix and match 咁咪搞掂咯。好啦，咁我睇睇佢個碗，哇，朱古力，哇，好正喎，真係好似好濃郁啊！講完之後呢，都不其然地吞一吞口水，因為就想一齊不離食啦，哇嚇！正咁個匙羹咧就空溜溜嘅，如果個匙羹咧可以加埋嗰啲填滿咗嘅嗰啲麥片喺度啦，即係嗰啲早餐片喺度咧，可能會更加之好啊！好嗱，咁以上咧就係今次 Trader Toys 嘅一個聰明笨伯啦。嗱，咁而家見到阿董輝啦，同埋阿班尼咧，喺度享受緊佢哋嘅呢個谷類早餐啦，或者係睇落去好似幾好食咁樣，唔知大家會唔會撈亂嚟你一啖啊，我一啖咁樣嗰啲咁過癮啦？嗱，咁其實咧，除咗今次嗰個聰明笨伯之外咧，咁佢之前都出過其他唔同嘅系列嘅，咁包括啦呢個阿東尼老虎啦，咁同埋咧就係有一個奇多炮嘅，咁啊雖然奇多炮就唔屬於係一個早餐啊，屬於係零食啊，咁但係咧如果你成排咧擺晒出嚟咧，加埋其他咧即係香港人可能冇咁熟悉嘅角色啊，咁包括好似仲有呢啲咩吸血伯爵啊，又有啲朱古力谷類早餐之類咧，喂，成堆擺晒出嚟咧，其實都幾過癮嘅。嗱，咁以一個價錢啦，即係200零蚊到一隻，喂，我覺得咧即係尚算係抵玩嘅。嗱，因為本身咧佢哋啲角色咧都幾難去即係特別會呢個 IP 咧會特別再出啲玩具。嗱，咁但係咧今次就以一個即係早餐形式咧咁啊去包裝佢哋啦，咁啊出翻呢個玩具系列咧，我覺得咦〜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動漫，即係歐美嘅漫畫迷啊，或者動畫迷嚟講咧，呢一系列咧，我覺得真係幾值得去儲嘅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，咁希望大家中意 Trader Toys 嘅聰明笨伯嘅谷類早餐系列啊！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